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Wing， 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。都有一段時間呢冇介紹過深圳嘅輪椅遊啦。今集帶大家去呢個商場呢，其實之前都介紹過一次，今次呢係我第二次嚟嘅。商場呢就係深業上城。我哋呢今次係過福田口岸嘅，過咗關之後呢就搭10號線搭到去冬瓜嶺站，就係深業上城噶啦。深業上城呢係直接連接咗地鐵站嘅。想知道呢去呢個商場嘅交通方法呢，可以參考返我之前嘅影片。喺過關之後呢，其實呢已經喺大眾點評度攞位噶啦。不過嚟到嘅時候呢，都仲未可以入座。我哋今次晏晝呢，就食呢一間叫做譚廚，佢嘅營業時間呢，就係11點鐘去到夜晚嘅9點半，中間呢，就冇落場時間。咁入邊嘅座位呢，十分之少啊，所以呢都係得幾個人可以坐喺入邊嘅啫。而出邊呢，因為係商場嘅戶外地方，所以呢就冇冷氣。太肚餓嘅關係啦，都唔想呢周圍行啦，所以呢決定呢都係坐喺度慢慢等位。最後啦，等咗45分鐘呢先成功入座。咁職員呢就送咗呢一隻乳鴿。呢間餐廳呢就係專門呢就係食中山菜，所以呢有一啲嘅中山乳鴿啦、中山嘅鯇魚。十分之適合廣東人嘅口味，所以嚟到嘅時間都好多香港人喺度等緊位。喺大眾點評入邊都有一啲嘅套餐嘅，我哋今次就揀咗一個2人餐，咁折咗之後就係203蚊人民幣。喺大眾點評上面除咗等位攞飛之外仲有一啲嘅優惠券嘅，佢寫明咗超時嘅話就可以送某啲嘅優惠券，例如揀5蚊、10蚊或者係15蚊㗎。打卡收藏仲可以送竹蔗茅根啦，或者係豆腐花。不過豆腐花嘅口感就似啫喱啦，就唔建議大家食。咁最特色嘅餸當然就係中山嘅石岐乳鴿啦。我哋本身套餐就有1隻嘅，再連埋佢送過一隻我哋就有2隻。乳鴿就係1開2嘅，亦都有手套提供，唔使驚隻手污糟。咁由於乳鴿就超過咗35分鐘都仲未上到菜，所以就會免費送啦。但係因為我哋係買套餐嘅關係啦，就冇得直接扣錢，所以就俾咗2張券，我哋下次嚟幫襯嘅時間就直接可以扣到呢張券。商場亦都設有無障礙洗手間，喺女廁入邊亦都好照顧一啲比較矮小嘅人啦。咁就有2級可以俾啲小朋友洗手。商場嘅升降機都好多人等 lift 嘅，無論係上或者係落都係咁多人，所以最後我哋就決定揾一部貨 lift， 咁就好容易就入到去搭 lift 啦。如果唔係等返3、4轉 lift 都未必可以搭得到。食完飯之後啦，我哋就落咗去 B1 呢一層，咁中間呢度就有間麵包鋪，咁望入去都覺得呢啲嘅擺設好靚啊，而且蛋糕都好多唔同嘅公仔，代表住12星座㗎。咁我都買咗啲麵包啦，返屋企就做早餐。呢間嘅朱古力鋪都好多香港人行過嘅時候就話試過買佢啲嘅禮盒裝。呢層亦都有一啲嘅玩具精品店。呢把嘅風扇都好特別啊，接埋嘅時間就可以冇咗啲葉，掹返起嘅時間就可以吹風。至於呢啲嘅鬚刨都有好多唔同嘅顏色。喺香港豐澤或者百老匯都會見到呢個牌子嘅風筒。嚟呢層嘅目的其實就係想行超市嘅。咁呢一間就係 Olay 比較貴價嘅超市。門口擺放住唔同嘅鮮花，咁都係真花嚟㗎。入到去超多生果啊，不過價錢就當然比較貴啦。所以我哋行咗一圈之後都冇買到嘢啦。最後就出返去之後就落返一層，喺 B2 呢一層就食甜品。等咗好耐啦，先等到有位啊。因為呢間鋪頭就係自己揾位嘅，所以就要等到有啲人真係走先有位坐。呢間鋪頭連攞餐嘅形式都係自助㗎，係冇人幫你捧嘢去到你個張台度，要自己出去聽到 number 之後自己攞餐。所以我自己就比較鍾意喺金光華廣場嗰邊食啦。喺呢度連芒果糯米糍或者係榴蓮糯米糍都係冇㗎。食完甜品之後就去咗剪頭髮。今次呢一間剪頭髮都好平啊，都係24個幾。不過因為上去呢座大廈嘅斜路真係十分之斜，需要有人協助先可以成功上到去。如果自己一個用輪椅衝上去嘅話就比較危險啦。
喺同一棟樓呢，仲有好多唔同嘅按摩鋪頭嘅，我哋呢就揀咗呢一間叫做海悅養生。好彩嚟到嘅時間呢，咁啱呢就有一台客人呢走咗，我哋呢先有房。1個鐘頭嘅中式按摩呢都係呢130蚊，而且呢姐姐都幾好人㗎。房間呢就比較嘈，因為呢接近呢金光華廣場出邊條大馬路，所以呢都好多車聲㗎，冇辦法可以放鬆得到。按完摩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去咗食百合里，因為呢金光華廣場呢好多鋪頭呢都已經閂咗啦，得返百合里呢仲可以排隊等位。點知道呢都等到呢差唔多9點半鐘呢先可以入座。去到等嘅時間呢，職員呢已經同我哋講呢已經得返好少嘅肉，問我哋係咪需要繼續喺度等位。我哋入咗之後呢，就最後得返2款肉嘅啫。包括呢就係嫩肉啦，同埋吊龍㗎。嫩肉呢都真係冇咁好食嘅，口感呢比較硬啦，同埋比較柴。反而呢一碟嘅炒飯呢就有啲驚喜啊，味道呢都算唔錯，又唔會話太鹹。咁我哋呢就係最後一台客啦，都食到呢差唔多呢職員呢收鋪㗎啦。食完飯之後呢，諗住搭升降機落返去地鐵站嗰層啦，發現呢原來呢已經通唔到去，而且升降機呢已經鎖咗啦。最後我哋呢就自己行返去羅湖口岸，但係返到嚟嘅時間呢，發現呢兩邊嘅馬路旁邊嘅行人路呢都係呢鎖咗呢個嘅閘口位㗎，輪椅呢係冇辦法通過，只有呢行人呢先可以過得到。我哋最後呢就 call 咗呢個嘅保安過嚟開鎖啦，但係發現呢保安呢就冇鎖匙開得到。結果呢，兜到呢差唔多呢9鐘呢都未去到羅湖口岸，所以建議大家啦，如果係步行返去羅湖口岸呢，都真係睇返時間啦。過咗11點半之後呢，就會鎖閘。今集呢就嚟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